子女調皮搗蛋，家長有時嬲起上嚟，可能忍唔住打2下或者體罰。而強制舉報虐待兒童嘅條例已經喺2026年1月生效。到底管教同埋虐待嘅界線喺邊度？今日我哋邀請到3月份網上家長工作坊嘅嘉賓同我哋分享。其實好多時候都係真係視乎翻嗰個情況嘅。第一咧，我哋要睇下個身體嘅傷害嘅情況係點啦。咁第二，我哋又要睇埋咧打嗰個地方喺邊喎。係啦，即係我哋都知道啊嘛，即係小朋友咧可能有啲身體嘅地方係特別脆弱嘅。咁另外仲有啲考慮因素就係咧次數啊嚇。咁當然咧，我哋都會睇埋咧有冇用我哋所謂嘅工具咯。除咗體罰，另一個家長最關心嘅就係香港有冇規定幾多歲以下嘅兒童唔可以獨留在家？落街買個餸留低子女，又算唔算係疏忽照顧呢？喺香港咧，其實而家咧就冇一條法例咧叫做獨留兒童在家嘅罪嘅。疏忽照顧咧，好多時警方會用咩罪行去告咧？就係一個叫做侵害人身條例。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要睇埋即係好多因素要考慮嘅。即係第一個，我哋要諗嗰個小朋友個心智年齡係啊，即係嗰個年紀。如果遇到危機喺屋企發生嘅時候，佢能唔能夠幫到自己求助啦？佢獨留在家嘅時候，個小朋友即係個家長咧，有一啲嘢去支援個小朋友喎？我哋都真係又係有一啲考慮唔同嘅因素全盤去諗，究竟佢會唔會真係令到小朋友因為獨留在家而造成咗一啲傷害？除咗身體傷害，心理傷害同樣不能夠忽視。情緒失控嘅時候講出嘅侮辱說話，會傷害到小朋友嘅自尊。咁家長嬲嘅時候，又可以點樣算呢？咁有陣時對住細路哥咧，我哋有陣時都要有3部曲，我哋可以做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可以係針對住描述佢個行為，而唔係要講佢個即係有幾蠢啊，有隻豬咁啊。有陣時可能描述佢個行為，我唔中意你咁樣做，你咁樣抌嘢咧，我唔中意你呢個行為。咁跟住咧，我哋就即係要指出翻，其實個細路哥可以點做。因為好多時候咧，可能家長都係淨係講咗或者鬧咗細路哥。咁我估係一個好重要就係咧，我哋都需要指翻俾細路哥聽咧，一個正確嘅做法應該要係點樣。管教從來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了解法律底線唔係為咗逃避責任，而係提醒我哋作為家長要尋找更健康嘅親子溝通方式。